黃琪居。好嚟一開閘嘅時候啊，快閘嘅馬咧，見到中間位置會當凌喎，入邊有瑞盛人生啦，外邊數字天文走上去啦，但係跟住個第3位有至尊高超啊，第5位內蘭喜尊龍啦，中間夾住仲有呢隻白鹿金剛啦，美麗星神啊，響外邊係紫荊傳令嚟㗎，後多針嘅馬啦，馬林入邊啊藍衫白帽呢就標誌宇宙啦，內蘭大約尾5到啦，仲有至尊貴寶啊，後邊4匹馬一定超過藍衫尾4，小鳥天堂外邊係尾3，尾位置係呢隻紫荊盛世啊，暫時殿後係紅衫嗰隻幸運派彩嚟㗎。好啦，過呢個1000-4米段處啦，前面做啱第一步先，數字天文擺咗喺前面放啊，跟住第2位嘅馬呢，有紫荊傳令啊，後邊嘅馬瑞盛人生第3位至尊高超，第4內蘭，第5喜尊龍啊，第6位紅衫會當凌啊，中間呢，仲有呢隻白鹿金剛啦，內蘭至尊貴寶啦，響外邊美麗星神啊，馬林入邊呢，藍衫白帽藍眼罩，仲有標誌宇宙啊，後邊4匹馬一定超啦，尾3位置內蘭呢，仲有呢隻小鳥天堂響外邊啊，尾二位置係紫荊盛世啊，暫時殿後仍然係幸運派彩嚟㗎。好啦，過呢個800米段處咯喎，前面放馬呢，都仲係呢隻數字天文嚟㗎，跟住第2位有紫荊傳令啊，位置變動上面都唔大㗎啦，瑞盛人生啊跟住第3啦，至尊高超外邊第4埋邊第5喜尊龍，第6位白鹿金剛埋邊仲有至尊貴寶啊，後邊嘅馬咁啊有標誌宇宙褪咗啲喎，回當凌啊，等內蘭有一定超，中外檔上有呢隻紫荊盛世，揈咗去出邊追係小鳥天堂啊，最後300零米啦，前面數字天文仲有1個馬位優勢啊，見到中間位置白鹿金剛衝上嚟嘅勢相當凌厲啊，中間位置仲有紫荊傳令啊，外邊呢就紫荊盛世追啲啦，中檔位置仲有標誌宇宙埋邊喜尊龍啊，最後100零米白鹿金剛將後邊嘅對手拋甩，贏出今屆打比大賽第2名，數字天文第3名出邊紫荊盛世啊。結果今場賽事呢隻白鹿金剛又跑4歲系列啦，前6米香港經典1哩錦標已經有接近嘅走勢，再度喺香港嘅經典杯1800米闖入內欄都已經係上名啦。今場賽事移出去中外檔，結果將後邊嘅對手掟甩，贏出今屆寶馬香港打比大賽。白鹿金剛除面箍都唔緊要喐配件，布文係近10年贏得最多香港打比大賽嘅騎師，喺度贏馬跑第2名數字天文，紫荊盛世第3，第4呢標誌宇宙啊！佢都係中意外邊衝嘅白鹿金剛。好啦，廖康明上屆足遠爭少少，今年終於一嘗打比滋味啦。上屆又真係唔好彩，係啊，14檔啊！今年3檔。OK 哥，布文 OK 啦，咁好。清脆。羅富全一對第2、第3馬，第4就標誌宇宙，哇！紫荊傳令都真係跑得唔錯啊！有獎金名係啊，字。直路都開頭係威係勢㗎。咁都係啲高分馬啦，即係2、3、5。好啦。咁啊，不惜代價嘅指示都